有關於呢個一地兩檢嘅呢個輿論戰咧，其實就已經展開咗噶啦。民意戰咧就已經即係可以咁講啦，就係個戰鼓已經打響咗。呢個香港嘅雙二代就組成呢個一地兩檢嘅即係呢一個類似聯盟咁樣啦。咁然後咧就呢個律師咧即係建制嘅律師咧，我哋叫做中聯辦契律師啦。就在立法會的又好或者出面都好呢，就組成呢個一地兩檢的聯席，咁呢就用呢兩個咁嘅組織呢，就同呢個泛民的一地兩檢關注組呢就打擂台。我就覺得有少少意外㗎，個意外就咩呢，咁我哋聽下黃光亞，即係呢個即係港澳辦嘅主任呢，就見下林鄭嘅時候，後來見記者出嚟講就話一地兩檢呢個方案呢，香港人咧就反應都唔係好強烈，雖然有啲意見嚇，但係啲反應咧就可算係平靜同埋理性嘅嚇，即係呢個人大咧唔需要就此而釋法咁樣。咁當然有人話佢揾到襯啦，即係人大唔釋法，不過人大常委有個決議，咁決議算唔算係釋法咧咁樣？但係點都好咧，你睇下黃光亞呢個講法咧，其實某程度上邊咧，佢會覺得香港社會嘅反應咧係食住，即係呢個方案係香港人接受嘅。即係話食住你啲反對意見，你根本就反對都無從。從民意調查嘅角度咧，又確實真嘅嚇，50%多，超過一半嘅香港市民話接受一地兩檢。雖然個問題我認為有誤導嘅，30%多話唔接受嚇。咁但係總的來說咧，個反應係完全係唔激烈，可算係溫和到不得了添嘅。咁但係點解要嚇呢個雙二代又出嚟，呢個契律師又出嚟咧咁樣？咁啊睇我諗啊呢個西環咧睇到嗰個危機嘅存在。嚇，個危機係咩咧？咁你會睇得到咧，就係建制派尤其是包括政府官員，去所謂推銷呢個一地兩檢方案嘅法律嘅根據咧，其實係好薄弱，而且有唔同嘅法律背景嘅人，譬如好似袁國強話根據20条去做，呢個譚慧珠話根據即係呢一個即係同香港嘅呢個經濟即係各樣嘅交通等等事業發展特區政府應該配合呢個咁嘅即係條文去處理嚇。咁你見得到咧，就唔同嘅呢一個即係建制嘅法律背景嘅人咧，就似乎對於嗰個法律嘅有關於一地兩檢嘅法律基礎咧，喺基本法裏邊邊條條文先適用咧嚇，係講到亂曬龍嘅。咁究竟佢諗得通透又唔通透嘅咧咁？湯家驊咁，大家都好依靠呢位大狀去即係同特區政府護航，咁但係佢又講到一嚿嚿，又講到下不為例咁樣。下不為例係咩啊？下為衰嘢先至下不為例，做呢次嘅咋嚇，做完呢次就完㗎啦，唔該嚇，俾次機會啊，下不為例啦咁。咁所以咧就俾阿梁愛詩又駁佢，甚至俾阿梁美芬都駁佢，好嘢做咩下不為例咧？特區政府點能夠做一啲嘢叫中央政府下不為例約束佢嘅咧？唔得噶嘛！咁可見咧，就話去推銷呢個一地兩檢，縱使已經諗咗好長嘅時間但係似乎都係甩碌甩得好緊要，甩漏甩得好緊要嘅。嗱，建制派呢一邊咧固然係咁樣啦，但係另一邊咧，我覺得又唔見得好好喎。即係呢個反對派啊，呢個即係泛民，你睇得到一地兩檢關注組就有90多个團體，有90多人組成。我呢度都講過啦，眾聲喧譁啊！佢哋咧就覺得好咯，即係本來對香港啊，對呢、這個即係本地嘅事不聞不問嘅呢個學生會、大專學生會組織咧，都全部都參與咯10多个學生會全部都喺度咯，咁樣會唔會咧嚟一次波瀾壯闊嘅學生運動咧？咁樣咁，但係咧我就完全唔睇好嘅因為眾聲喧譁，大家係好難會得到個結論，尤其是經過咗雨傘運動之後。係嘛？你又唔服我，又唔服你，大家又話唔好有大台，又話要拆大台咁所以佢哋能夠得到個共識，得到個方案咧，我諗個機會係好細嘅。抗日持久，傾唔到出嚟嘅時候咧，此消彼長咧，就喺呢個民意啊輿論咧，係會俾佢嘅對家咧，會贏佢9条街嘅。即係尤其是佢要達成一個方案出嚟，譬如我今日問阿梁家傑。你哋有冇機會達成一個方案聚焦啲？即係譬如咁講，講一地兩檢咁樣。有人話咧，連高鐵都唔想要，咁點會覺得一地兩檢有啲改良嘅方案可以要啊，可以接受啊咁？咁如果你話提出嚟我哋唔係反對一地兩檢，不過反對一地兩檢而家呢個
啊、全面執行大陸刑事法律的呢個方案啫，可唔可以啊？仿效美國用呢一個所謂 CIQ， 即係海關啊呢、這個即係入境同埋檢疫啊，純粹咁樣內地嘅執法人員就唔可以喺香港呢個地區執法啦咁。咁啊，梁家傑就話：哇，你要九啊幾個團體達成呢個意見，唔係咁容易嘅事。嗱、啊、好啦，即係我就覺得咁嘅，九啊幾個團體咧，我當佢一啲所謂叫做群眾組織啦，係嘛？即係好多人有唔同嘅睇法，咁大家可以喺度醖釀，喺度傾，可以各自去發動，可以去游說，可以擺街站。但係如果我哋諗翻二十三條立法，即係講2003年嘅時候，除咗群眾組織，仲有精英組織噶嘛？即係而家公民黨當時都未有，係嘛？班大狀出嚟，二十三條關注組，四周圍去有論壇、講座、游說、説明。咁呢班人組成一個精英嘅組織，其實老老實實係發揮非常之大嘅效果嘅。咁我就諗，係當年有二十三條關注組，今天法律界嘅精英可唔可以組成二十條關注組，用一個即係叫做權威嘅身份啊，去唔同嘅場合，包括學生嘅場合啊、地區嘅場合啊、媒體嘅場合啊、即係大學裏邊啊搞論壇啊咁樣去解説今天嘅一地兩檢方案，即係話。大陸的公安、大陸的這個執法人員，香港全面執行刑事法律，對香港的危害在哪裡呢？可能未必令到特區政府回心轉意，未必能夠推翻這個方案，但我自己覺得起碼對香港市民，現在香港市民是不聞不問的多嘛，就覺得方便嘛，有兩種想法的，一個想法方便嘛，有什麼問題啊，沒有一地兩檢就玩完了。第二種諗法就話，出去高鐵我都唔搭嘅，我驚咩咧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兩樣都係唔聚焦嘅，兩樣都係其實係完全係搔不着癢處嘅。個原因就係而家唔係淨一地兩檢嘅問題，最重要嘅關鍵就係內地嘅執法人員喺香港全面執行刑事法律。儘管而家係喺一個即係所謂 confine， 即係喺一個約束喺一個地方，但係你難保。好似梁愛詩話齋，好似梁美芬話齋，好嘢喎，好嘢點會下不為例咧？點會淨係局限於喺嗰度咧？咁係咪將呢件事通過唔同嘅方式同香港市民解説得清楚啲？起碼，雖然我哋好難推翻啊，或者話我哋推翻嘅機會好微啦，好難講啊！呢個世界係咪啊？政治日都嚴著啊，但係起碼可以話俾香港人聽個危害喺邊度。如果有第二次嘅時候，我哋嘅反應應該係點樣？咁所以我覺得香港嘅律師啊，而家大律師公會啊、律師會啊，全部都唔出聲啦咁樣。咁個別嘅律師可唔可以用自己嘅身份去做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佢哋責無旁貸嘅。香港嘅法治其實建基於咩咧？就建基於基本法。如果做啲嘢係違反基本法嘅話咧，就變成骨牌咁樣，就會冧噶啦。佢哋對釋法咁慾緊嚇，咁多意見，咁對呢一條，對今次呢個一地兩檢。大陸呢個方案點解完全係冇反應咧？咁樣我自己覺得基本法二十條關注組咧係時候成立噶啦。如果大家想對我作出實質嘅支持咧，就有以下嘅方法。入嚟呢一個網址啊，係我嘅網址嚟嘅，你就會見到一個月訂計劃嘅按鈕噶啦。咁當然你要有 PayPal 啦，咁啊亦都可以用 PayPal 咧係一次過咧去支持我嘅。啊，咁仲有咧就如果你話要入去我的户口那里，你的户口号码的话，你可以用 Facebook 来 PM 我。还有一个方法呢，就是直接将这个划线支票写我的名字，寄去以下这个地址，中英文都可以。在这里我很衷心地去感激，多谢大家对我的支持。请继续收看《心直口快》。